改車嘅疑難雜症，好多都係揾我哋聯信車行做收尾。好似呢架女士咁樣咧，佢就裝咗個剪兜門，加咗呢個機械嘅裝置，咁無啦啦咧就突出咗啦。咁佢之前買翻嚟嘅呢個導風球嘅葉子板咧就唔啱裝啦，見到嘛？佢呢度咧係 lift 入去嘅，個導風球咧就好靚好明顯嘅，但係冇辦法，因為呢個機械裝置咧就頂住咗，裝唔到。咁咧又唔想重新買，就算重新買嘅話咧，都唔一定買到啱嘅，所以咧就叫我哋師傅幫佢做一個微改，我哋幫佢截短咗少少，跟住將呢度弧度改翻佢，咁我哋就可以啱好啱裝啦。做改裝嘅車行好多，但係有真正嘅鈑金大師傅嘅車行係比較少嘅。改嗰個剪兜翼嘅，佢改咗，但係咧響關門同埋開門嗰下咧，個前門咧同個葉子板咧都係會刮嘅，咁樣會令到呢度咧全部會受損，需要鈑金師傅做微改。如果大家想改剪兜門，想更加 fit 位，可以揾我哋聯信車行俾個方案你，亦都有鈑金師傅幫你做微調你個葉子板同埋個門更加 fit 位，咁樣話唔使行嚟行去嘥咁多時間。